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寵物健康你要知，我係 Dr. Robert。我哋今日有 Forest 同我哋做小助手。我今日會講嘅 topic 係年長動物嘅腸胃疾病。年紀大嘅貓狗咧，確實係會比較出現腸胃嘅問題嘅。通常咧，腸胃問題係個結果嚟嘅，我哋要揾個原因。咁年紀大嘅動物啦，佢哋比年輕動物常見出現嘅問題咧，多數有會唔會有內科疾病啦？會唔會佢哋本身有其他慢性嘅疾病？譬如我哋貓貓身上面常見嘅慢性胰臟炎啦、慢性腎病啦，或者係佢哋長期可能係食啲糧有問題，導致佢哋嘅營養攝取不足啦。咁呢啲都有機會令到啲年長動物出現腸胃病嘅。咁其他年長動物常見嘅 underlying diseases 咧，譬如口腔、牙齒嘅疾病啦，佢哋消化力會比年輕動物弱啲啦。再加上因為年紀大嘅關係咧，佢哋免疫力有機會會變差啲嘅。咁喺呢啲 underlying causes 咧，多數係幾個問題一齊嚟。咁如果我哋可以針對性揾到佢哋本身有咩問題嘅話咧，我哋會更加容易到處理因為呢啲問題而產生嘅腸胃病，咁 which 係一個結果嚟嘅。主人喺屋企可以留意自己寵物會唔會有腸胃方面嘅疾病咧，可以先睇下，譬如佢哋排便嘅習慣有冇改變啦，睇下佢大小便顏色有冇異常啦。如果係大便嘅話，可以睇下佢多少啦、次數啦。有時候如果大便有啲異物喺入邊，譬如可能佢消化唔晒嘅食物啦，或者有時候有機會見到寄生蟲啦，甚至乎大便可以有血喺入邊啦。咁如果主人見到呢啲嘅話咧，其實已經開始要響起警號，要注意究竟係咪開始有問題㗎啦。如果喺老年貓狗身上面見到腹瀉或者便秘或者腸胃疾病啦，其實我哋要睇多幾點嘅。假設狗狗本身身體好健康嘅，冇其他隱性疾病嘅，一直以嚟佢體重都維持體態維持得好好嘅，咁如果只不過係輕微肚屙，佢唔影響佢飲食、精神、胃口嘅話咧，可以喺屋企觀察一日，但係唔好超過2日啦。但係如果佢有腹瀉或者佢有便秘，同一時間有其他問題，譬如年紀大嘅貓佢有嘔吐啦，可能佢有胰臟炎啦、腸胃炎啦。心臟病啦，甚至乎腎病，有機會可以係幾個疾病一齊出現嘅。咁如果係有呢啲 case 嘅話咧，就最好唔好等啦，盡快睇醫生。因為咧肚屙或者係有便秘咧，往往係某啲疾病嘅結果，唔係成因。所以我哋要處理呢個問題嘅話咧，首先我哋要花啲功夫去揾究竟有咩問題導致嘅。關於年長動物需唔需要杜蟲杜虱呢個問題咧，問得好好，因為經常性主人都會咁問嘅，答案係絕對需要嘅。風險其實咧會比一般嘅年輕動物咧有機會會高啲嘅。假設如果一隻年紀大嘅動物啦，佢哋有機會身體個免疫力咧係會比後生嘅會差嘅。再加上如果佢本身有其他慢性或者係有幾個疾病一齊醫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會想有寄生蟲疾病即係 on top 再加上佢嘅風險。咁所以如果一隻年紀大嘅動物你問我嘅話咧，絕對建議主人一定要繼續定期做杜蟲同埋杜虱。老年嘅動物咧，佢哋飲食一般咧，我哋會建議俾翻啲比較 good quality 嘅 protein 啦，同埋一般如果年紀大嘅動物，如果佢哋排便有困難嘅話咧，我哋要建議喺膳食上面咧要注意佢嘅纖維嘅攝取嘅。同埋如果年紀大嘅動物有其他疾病嘅話咧，我哋要先 make sure 佢其他疾病控制病情要穩定啦。譬如如果係本身已經一隻有慢性疾病嘅貓貓，咁我哋咧要 make sure 佢要食腎糧啦。因為腎糧入邊咧，佢嗰個磷或者係 phosphorus 嗰個 level 咧，佢有個好嚴格嘅控制嘅。又或者係本身一隻動物佢有胰臟炎嘅問題，如果喺狗身上作例子咧，佢哋要食啲低脂嘅糧啦，咁我哋先可以控制到因為疾病而帶來腸胃方面嘅 clinical signs。多謝大家收睇寵物健康你要知，我係 Dr. Robert， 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了解寵物健康大小事。